Hello， 大家好啊！樂雅瓷磚阿 Will 啊，咁裝修咧，通常到最後一步啦，都需要裝到鋼閘門啦。無論係新居屋啊，或者係啲私人嘅屋苑啦，咁點樣先可以揀到一個靚嘅鋼閘門咧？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嘅。今日咧就嚟到元朗啦，元朗下邊路中聯嘅鋼閘鋪啦。咁點解嚟到呢度咧？其實咧係我屋企人嘅公司嚟嘅，咁屋企人都做咗鋼閘同鋁窗30年㗎啦。咁我喺佢哋嘅薰陶之下咧，耳濡目染咧都學咗30年啦，咁都 OK 嘅對鋼閘呢樣嘢。咁當然就屋企人會更加專業啦。我哋一齊去睇睇點樣揀一個靚嘅鋼閘。喺正片之前咧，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就唔會錯過買磚嘅資訊啦，仲有其他設計嘅小貼士㗎。係啦，咁入到嚟啦，係啦，呢個就我媽咪啦，咁啊，say 個 hi 咯，係啦，羅小姐。我哋就介紹下啲鋼閘啦。嗱，呢度睇到好多鋼閘嘅樣板啦。咁首先我哋了解買鋼閘啦。咁一般咧香港嚟講嘅話咧，都係有202嘅鋼閘啦，同埋304嘅鋼閘啦。咁到底202同304係啲乜嘢咧？就係入邊嘅金屬元素列，即係有個叫做 nickel 嘅金屬元素嘅含量唔同。咁304咧，因為呢個元素咧含量比較高，所以咧佢嗰個防生鏽嘅能力咧就會好啲嘅。咁所以咧一般咧，我建議咧202同304咧都盡量揀304嘅鋼閘啦，因為佢遇到水潮濕啊等等嗰啲生鏽嘅機會咧就會低咗啦。係啦，咁我哋買鋼閘咧，首先我哋要了解咗一個厚度啦，咁會影響到價錢會有分別嘅。咁一般咧市面咧就會由0.8 mm 開始啦，咁啊1 mm、1.2 mm、1.5 mm 嘅，咁就會睇翻你嘅需要啦。如果想堅硬實淨啲嘅，咁就係買即係我建議啦，最少1個 mm 或者1.2個 mm 啦就會好啲嘅。咁呢個咧就係指一個外框同埋門褥框嘅厚度嚟嘅。咁入邊咧要留意啦，因為咧通常咧呢個厚度咧就唔係包括入邊嗰啲門款嘅通料嘅厚度嚟嘅，呢個就大家要注意啦。好啦，咁第二樣嘢要注意嘅咧，就係要睇一睇個鋼閘到底佢係用邊種方式去做出嚟嘅。因為咧鋼閘咧佢係可以係用原材料啦，即係我哋俗稱通料，又或者咧係用接料去做出嚟嘅，即係我哋會叫做型材板啦。咁到底有啲乜嘢分別咧？咁咧就會影響到2樣嘢嘅。嗱，第一啦，如果係通料做出嚟咧，佢意思係啲乜嘢咧？即係譬如呢度一條條通，佢本身咧佢啤出嚟嘅時候咧，就係呢度一條通噶啦。係啦，咁咧佢成條通咧係即係唔會有接口喺度嘅。咁大家可以睇睇呢度，呢度咧嗱呢個咧就係由型材板整出嚟，即係由不鏽鋼板接出嚟嘅材料啦。係啦，咁咧因為佢係接出嚟嘅關係咧，嗱大家又見到啦，因為呢個企身嘅話咧，佢冇辦法收唔到口，咁咧呢度咧就會有條即係有個折痕喺度啦。咁咧，如果你話打橫嘅，佢就收喺下邊啦，即係呢度會有條折痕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喺美觀性嚟講嘅話咧，通料咧係會好過接料嘅，因為始終咧就冇咗即係呢個露骨位啊嘛。咁呢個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嗱呢兩道鋼閘咧係有造色嘅，係啦。咁一個係黑鋼啦，一個係比較金銅色嘅鋼啦，咁樣。咁咧個做法咧，亦都係唔一樣嘅。咁正常咧，有顏色嘅鋼咧，我哋就會叫做電鍍鋼啊嘛，係咪？咁咧，大家咧就可以睇翻啲 close up 一啲比較細緻嘅位置啦。嗱，譬如咧，嗱呢一個咧，佢係原材料通料整出嚟嘅。咁首先咧，佢就會砌好道門啦，係咪？咁砌好道門之後咧，佢就拎去電鍍啦。咁所以咧，佢去接駁位嘅時候啊，即係譬如呢啲咁嘅接駁位啦，呢啲燒焊、點焊呢啲位置咧，因為全部係一次過成道閘啲落去電鍍啊嘛，咁所以咧呢啲位置咧都係會做到同表面嗰隻顏色咧係一樣嘅，因為係同一個工序整出嚟噶嘛。咁嗱後邊啦，呢個咧係型材板整出嚟噶嘛，咁型材板咧佢啲焊口咧就跟唔到顏色嘅啦，譬如呢度就係金色啦、金銅色啦，但係啲點焊位置咧就係原本燒焊嗰啲銀色啦，係跟唔到色嘅，因為佢用呢個型材板接料咧，佢原材料買翻嚟就係呢隻顏色啊嘛，所以咧佢嘅成本咧係會低少少，所以咧佢咁樣接完之後咧，佢唔會做翻一個複雜嘅工序，就即係成堂閘又再拎去電鍍，咁咧就會令到個成本上升啦。咁所以咧即係通料咧就因為係原本不鏽鋼嘅顏色做好晒之後先至拎過去。去電鍍啊嘛，咁所以咧嗰啲接駁位咧都係可以做翻到同色咯。如果有機會係用接料嚟做嘅黑鋼閘咧，咁佢嗰啲點焊嗰啲位置咧點算咧？唔同顏色咁可能就會噴油咯，噴翻黑油咯。咁但係始終都唔係咁美觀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話其他顏色啊，例如金色啊呢啲，你就好尷尬啦，因為你其他嗰啲油即係整落去都基本上係好唔 match 嘅。接料做出嚟嘅鋼閘咧，嗰個收口位咧
就一定係冇咁美觀啦。係啦，另外啦，咁啊呢度係一個門鎖嘅勾啦。咁啊電鍍嚟講嘅話咧，原材料咧係即係程度集去電鍍啊嘛，咁所以咧連呢個勾咧都係可以同色嘅。咁如果你話用凝材板去整嘅話咧，就會唔同色噶啦。咁所以咧，如果我推薦嘅話咧，我就會推薦係用翻個原材料啦，用翻原材通料去做出嚟嘅鋼閘咧，個美觀性啊同埋個工序上邊咧係會靚好多嘅。好啦，咁我哋買一個實淨嘅鋼閘咧，除咗睇佢嘅厚度啦，同埋睇佢係用通料定用摺料做之外咧，我哋有一個好緊要嘅，就要睇佢入唔入榫。咁咩叫為之入唔入榫咧？就係嗱呢啲唔同嘅間距咧，我哋一般咧就會叫做梳齒係啦。咁咧我哋就要睇啲梳齒咧有冇入榫，即係譬如呢個打橫嘅，佢有冇入榫入到嚟呢度啦？咁啊即係咁樣戳會實淨好多啦，而唔係即係一啲冇咁好嘅做法啦。冇咁好嘅做法咧，就係即係表面就咁點焊啦。咁表面就咁點焊嘅話咧，即係如果同梳齒去入榫咁樣去比較嘅話咧，就咁點焊咧係冇咁實淨嘅，因為即係如果你話有心人咁樣去磨一磨、挑一挑，又或者係大力挫一挫，點得冇咁好嘅嗰啲焊，咁都可能會挫爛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一定係入榫咧會實淨好多嘅。另外我哋仲要點樣去更加實淨啲咧？咁咧嗱，鋼閘咧其實有唔同嘅開門嘅方式咧，會有單掩啊、大細掩啊、單燙啊，又或者係半燙掩啊，都會有嘅。咁嗱，我哋呢個係一個半燙掩啦。咁半燙掩一般咧，即係全部都係行上吊路噶啦。咁咧例如咧，我哋居屋咁樣先算啦。我哋新居屋咧，我哋通常咧就係做單燙啦。咁單燙嘅話咧，如果上個鋼閘咧係要實淨嘅話咧，咁你單燙咧都要行上吊路嘅，係啦，即係因為有好多唔同鋼閘嘅款式嘅，即係有啲鋼閘嘅款式可能就會淨係行下路，有啲就會淨係行上路咁樣。咁咧一個好嘅單燙咧，點樣去會更加實淨咧？就要有上吊路啦，亦都要有下路啦。咁等陣我哋睇一睇嗰邊嗰條下路啦。咁咧即係你上下都管住佢嘅時候咧，咁就會實淨好多啦。係啦，咁一般咧。嗱，呢一個咧係另外一個示範嚟嘅。咁點解話上吊路會重要咧？嗱，呢度咧我哋特登整咗一個咧冇上吊路嘅鋼閘俾大家睇，係啦。咁你冇上吊路嘅時候咧，咁你呢度咪會發咯嚇，因為你冇管住佢啊嘛。咁咧下邊咧呢度咧就要有條即係下路啦。咁有下路嘅話咧就會實啲啦，因為有啲咧佢又冇下路嘅，即係有啲有上路又冇下路，有啲有下路又冇上路咁樣。咁如果一個好嘅單燙新居屋嘅鋼閘嚟講嘅話咧，咁想去實淨嘅上吊路同埋下路都係需要有嘅，咁樣咧成道閘咧就會實淨好多啦。咁除咗頭先講嗰啲之外咧，點樣可以更加實淨咧？就要睇下你嘅鎖個鋼閘鎖到底係咪三勾鎖啦？咩叫三勾鎖咧？嗱，好似呢度為例咧，咁啊嗱，一個勾、兩個勾、三個勾，咁佢撞落嚟閂門嘅時候咧，係啦，咁咧就三個勾咁樣勾住佢嘅。咁咧喺防盜上面同安全上面咁戳咪難戳啲咯。嗱，撞埋嚟啦，佢係真係實淨好多嘅。因為市面上有唔同嘅類型啦，咁啊有啲會係單勾鎖咧，即係得一個勾嘅鎖啦。咁如果你試幻想下一個勾嘅鎖撞埋嚟之後，咁其實佢戳嘅話就會即係冇咁安全咯，亦都會容易戳開好多啦，冇咁實淨啦。咁啊除咗單勾鎖唔用得之外咧，咁啊亦都留意到即係會有一啲類型咧係類似一啲鋁質嘅鎖嘅。咁鋁質嘅鎖大家睇下咁兒戲用喺鋼閘上面，當然係唔可以用啦。所以我同大家推薦嘅話咧，建議咧鋼閘係一定要用三勾鎖，咁樣先至安全同埋實淨嘅。好啦，咁啊俾多個 tips 俾大家，咁咧揀鋼閘嘅時候咧，即係燙門啦。咁燙門嘅話咧，就有分半自動鎖同埋全自動鎖啦。咁咩叫半自動鎖咧？半自動鎖咧就係當佢閂埋門嘅時候咧，佢係未真正鎖實嘅，係需要用鎖匙，即係道門咧先係鎖實嘅。睇翻你個人習慣啦，即係譬如半自動鎖，咁你出去抌垃圾啊，或者係即係行開行埋啊等等咧，咁你燙埋咗道門咧，咁就唔需要鎖匙就開翻到道門，即係入屋啦咁樣，用翻鎖匙咧先可以鎖翻實道門嘅。咁呢個就係有佢嘅優點同埋有佢嘅即係注意嘅地方啦。咁嗱，全自動鎖啦，咁全自動鎖咧就係顧名思義啦，即係一燙埋去嘅時候咧就會鎖實咗噶啦。咁咧係需要咧用鎖匙咧先至咧係開翻道門嘅。咁咧就亦都會即係如果我平時中意出去抌垃圾，然之後即係翻嚟屋企嘅，如果萬一唔記得帶鎖匙咧，咁鎖實咗咧，咁就即係可能要打電話 call 人過嚟即係開翻道門啦咁樣。咁所以咧
半自動鎖定係全自動鎖咧？呢個咧就睇翻你嘅個人使用習慣咧去選擇翻咯。兩樣都有佢嘅好處同埋注意嘅地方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鋼紮嘅資訊啦。咁希望呢啲資訊咧可以幫助到大家揀到靚嘅鋼紮嘅。如果大家咧係想揾中聯鋼紮羅小姐嘅，係啦，即係我媽咪啦。咁咧大家咧就可以睇下邊嘅資訊啦。咁咧就有地址啦，同埋有羅小姐即係我媽咪嘅資訊噶啦。咁咧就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好，拜拜，拜拜，拜拜。啊，唔使啊，你 say 個 hi 得噶啦，你唔使嘅 say 個 hi。係你先啊，你 hello 咁得㗎啦，hello，係就咁就得㗎啦，係啊。